到呢間溫野菜，咁喺道頓堀當期後門嗰度行前少少就係㗎啦。咁呢度4樓咧就食放題啦。咁呢度搭 lift 上4樓。咁我哋而家去咗溫野菜咧，就食擦擦鍋飲食啦。咁佢就喺個 pad 度揀邊個套餐先，首先佢係放題嘅。咁有好多唔同嘅餐可以揀啦，咁你自己揀翻想食嘅餐啦。咁佢嗰個 iPad 可以揀中文 menu 嘅。咁我呢度就喺道頓堀裏邊嘅，咁啊倉底有好多隻俾你揀。呢個啦，5個100。咁咧等一陣咧，佢個湯底就嚟啦。咁佢就係雙拼湯底嚟嘅喎。呢個可能佢係鴨肉再配一個鴛鴦鍋，呢個就係鴨肉，呢個就係我哋個清湯。咁佢一嚟咧就俾咗2隻溫泉蛋，2隻蛋啦，跟住呢個就有啲菜啦，雜錦嘅菜同埋有2盒牛俾我哋。咁我哋就嗌咗個黑毛牛餐。之後咧，跟住佢就嚟咗我哋頭先 order 嗰6樣嘢嚟咗啦。係咯，唔知點解咧？係咯。真係擺晒喺度影下相。全部齊晒，第一輪嘅嘢食嚟齊啦。咁我哋真係先落咗啲菜先啦，不如。湯底已經滾啦，咁我可以食嘢啦。咁啊點咗幾個開胃菜，呢個係沙拉風鹽燒豬舌，跟住呢個咧就係日式蘿蔔泥香味醬汁炸雞，跟住仲有呢個係隻燒醋青魚和風馬鈴薯沙律。後咧我哋叫埋甜品啊，嗰個甜品好多種類嘅，咁我哋都食唔到咁多，咁嗌咗2款，就係呢個棉花糖冰淇淋同埋豬谷紅豆泥自家製滑布甸，2樣試下，幾靚。咁我哋咧就叫咗個鴨嘅叫做咩？極品鴨加黑毛和牛嘅套餐，咁就係5918一個人嘅。咁就1836啦。咁另外嗌咗個飲品放題咧，就係6381位。咁 total 就13112啦。